我最大感覺有兩樣嘢，第一就係咧，中文一句説話又係柳暗花明又一村。另一樣嘢就係珍惜眼前人。點樣嘅柳暗花明又一村？19年前，當我醒返喺個病床嘅時候，我仲記得好清楚。我瞓喺張病床度，當然好多周圍都好多儀器啊、管嗰啲咁嘅嘢。但我最清楚就係我望住我手同埋腳，咦，喺翻度嘅喎，明明係我隻手，明明係我隻腳嚟嘅喎，但係點解我完全喐佢唔到嘅？點解佢哋完全冇晒知覺嘅？當時嘅感覺真係好恐怖嘅。醫生亦都好快咁就話俾我聽，Christine，梁子薇，因為你嘅車禍，你撞斷咗條頸，你斷咗你嘅中樞神經，你一世你都唔會再喐得。你做乜嘢都要靠人，我喊咩？人哋幫我壓眼淚，我流住鼻水咩？人哋幫我抹鼻涕，我甚至唞一啖氣自己都做唔到，要靠個呼吸機。當我聽到呢啲說話嘅時候，相信大家都可以諗得到我係幾唔開心，幾咁絕望。我當時諗法，哇！咁我仲有咩人生樂趣？我點樣生存啊？亦都好多好似其他傷殘人士一樣，我當時只係想死。我亦都曾經要求過醫生俾我安樂死。當然，當年都仲喺英國，英國亦都有條例，你唔可以安樂死啊！醫生亦都同我講，我係救你嘅命，唔係幫你尋短見㗎。就咁樣，我留返條命落嚟，好多年。我都不斷問自己一個問題：會唔會當年我撞車嘅時候，我當場死咗會好啲咧？或者我安樂死咗好啲咧？講真，呢個問題我問咗自己好多年。我都俾唔到自己有答案，但係今日嘅我，好肯定咁答呢一句：我好慶幸我冇死到。我而家每一分每一秒都唔係生活得容易。正如我所講，我唞啖氣同你講嘅嘢。都係要靠一個呼吸機嘅，但我依然好慶幸，我冇死到。咁多年嚟，我做到好多嘢，當然因為
交通意外一筆嘅賠償，呢一方面係幫咗我好多，亦都因為咁，我可以讀書啦，我亦都有機會再繼續旅遊啦，我亦都有機會睇住我仔長大，我覺得好幸運咯，我已經比好多人好好噶啦，我生活已經好精彩噶啦，所以諗起當年啱啱有事嘅時候，對人生真係充滿絕望嘅時候，我領會到一樣嘢，好多時我哋真係遇到啲困難，遇到啲唔如意嘅事，有時真係想一死了之，又或者對任何嘢都放棄。我覺得最緊要自己有個信念，好多嘢轉個彎可能唔同咗，好多嘢你諗住呢個黑洞我走唔出嚟㗎啦，我冇晒希望㗎啦，但係真係可以嘅，柳暗花明又一村。一步，你捱過咗嗰個難關，原來世間事好多嘢未必你想象咁差，咬住牙關過咗嗰一關，可能真係明天會更好。呢個我睇到第一個體驗啦。另外一個體驗就我覺得人生真係太無常啦。我咩一個幾分鐘嘅車禍，改變咗我嘅一生。以前覺得哇，我擁有好多好多嘢，我而家都擁有好多好多嘢。但係當時你唔識得去珍惜，原來唞啖氣都唔係容易嘅喎，原來唞啖氣都係未必必然嘅事。我而家唞啖氣都要靠個機嚟呼吸嘅喎，所以我明白到一樣嘢，珍惜你而家擁有嘅嘢。有可能轉個彎，已經唔同晒啦。